大家好，嚟到 Sword Joy 嘅 channel。如果未訂閱，歡迎訂閱，俾 like 或者 share 俾啲朋友睇。咁啊，今日介紹5隻錶，咁啊5隻錶都會買嘅。有興趣嘅直接就 WhatsApp 我啦，91806800。咁啊，3隻貴金屬，2隻鋼錶，咁啊都係 full set 嘅5隻。咁啊，今日介紹第一隻 Zenith 嘅 El Primero A386 Revival。咁啊，型號係30.A386.400-69.C807。咁啊，當年嚟講咧就係2019年標嘅。咁啊，呢隻錶嘅 size 係38mm，咁一個yellow gold 嚟嘅，黃金嘅。咁啊，當年係出咗50隻嘅，咁有個獨立編號喺個底嘅。咁啊，其實呢隻錶嚟講都係一個復刻版啦。咁啊，紀念翻Zenith 1969年第一代嘅自動高頻計時機芯啦，咁啊 El Primero 啦，咁啊喺2019年就50週年就出咗黃金啦、玫瑰金啦、白金各50隻嘅。咁隻錶嚟講咧就full set 全齊嘅，咁啊過咗保噶啦。咁啊我 check 過咧就當年嘅停產嘅前嘅定價咧就大約185000蚊，咁而家賣緊88500。有興趣可以直接打俾我，或者 WhatsApp 我啦，WhatsApp 我方便啲嘅，91806800。咁隻錶嚟講咧就38mm啦，咁啊重量嚟講咧就89個 gram，咁啊大概2.4兩到啦，咁上下啦。咁啊戴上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一個直耳嘅設計啦，咁啊一個幾有特色嘅3色嘅計時盤啦。咁啊38mm嘅 size 啦，咁啊配一個代用皮帶，原裝黃金扣，咁啊俾個底大家睇下啦，嗱放大少少俾大家睇啦。嗱呢度，嗱1969至到2015 50週年出嘅，咁啊用到一個出名嘅一個高頻嘅 El Primero 400機芯啦，100米防水啦。咁啊呢隻錶就都相當新淨噶啦，我哋叫95新啦，咁啊正常佩戴啦，都相當新噶啦。咁啊其實呢隻錶嚟講我上 Chrono24睇過啦，即係一隻都冇，可能真係個產量相當少，因為一隻車出咗50隻啫，咁啊有個獨立編號嘅。咁啊，一隻非常之靚仔優雅嘅 Zenith 嘅 Chronomaster 嘅計時錶啦。好，咁啊，呢係第一隻啦。咁啊，第二隻艾美啦。咁啊，艾美嘅一個玫瑰金啦，一個原裝石圈啦。咁啊，原裝皮帶啦，原裝嘅18基金扣啦，咁啊40mm嘅，咁啊型號嚟講 LC6008-PD501-130，咁啊呢隻錶嚟講65個 gram 嘅，大概1.8兩重啦。咁啊當年停產前嘅定價73000蚊，咁啊而家基本上都我諗都稱金價咁滯噶啦，咁賣緊34800。咁呢隻錶嚟講咧就全齊嘅。咁啊有保證證啦，有空白卡嘅，咁啊有吊牌有盒，咁啊賣緊34800，咁啊戴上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一隻幾 elegant 嘅 Jazz Watch 啦，咁啊40mm啦，呢個 size 都相當 good fit 噶啦，近年。咁啊用到一個都係 Base on ETA 嘅一個自動嘅機芯啦，原裝皮帶、原裝針扣啦。呢隻2號啦，艾美啦，一個玫瑰金嘅40mm啦，一個自動嘅錶啦。
我補充翻多少少啊！嗱，第一隻 Zenith 嚟講咧，咁啊都係 full set 全齊嘅，有卡啊，有晒嗰啲50隻嘅獨立證書，乜都齊晒㗎啦。好，咁啊第三隻啦，第三隻一個 Bulgari 嘅，咁啊型號係 BB33，一個 PT 嘅 case 啦，一個原裝嘅皮帶啦，33mm 啦，一個原裝嘅 PT 扣啦。咁呢隻錶雖然細細隻啊，33mm啊，但係上手相當具份量嘅，因為 PT 不嬲個重量都係十足㗎啦。咁啊，呢隻錶咁細隻都83mm 啊，83個 gram 啊。咁啊，都係來自一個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啦。來自一個 Bulgari 嘅機芯啦，咁啊個陀嚟講咧都係 PT950嘅，個陀都係 PT950嘅原裝皮帶、原裝接扣，咁啊隻錶唔係好大隻，33mm，咁啊戴上手俾大家望一望。咁我賣緊36,800，有興趣直接 WhatsApp 我91806800。第三隻係一個 Bulgari 嘅 BB33啦，一個 Pentium 嘅殼啦。咁啊個 condition 就有正常使用痕跡啦，背帶啦。咁啊95新咯，我哋叫。咁呢隻嚟講咧都係full set 全齊嘅。咁啊一個空白嘅保用證啦，有吊牌啦，咪有書仔啦，冇吊牌嘅有書仔啦，咁啊有盒啦，都係 full set 嘅。咁有興趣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91806800。好，今日第四隻就係鋼錶嚟嘅。咁啊，呢隻昆侖啦，咁啊型號係 2Z082-04363，咁啊42mm 嘅。咁啊配一個放射一個陰陽式嘅鹿面啦，咁就一個不鏽鋼嘅 case 啦。咁呢隻錶嚟講咧就有卡冇盒有吊牌，咁啊當年定價咧就63,000蚊嘅。咁呢隻錶就相當新淨，我諗都係戴過幾次啊。原裝皮帶跟一個幾有特色嘅原裝接扣，咁啊42mm。戴上手俾大家望一望。佢呢個面咧，陰陽嘅鹿面咧，我諗喺陽光底下咧，仲更加煞性啊！即係戶外。咁呢隻錶相當新淨，我諗戴過幾次啦。咁我哋叫99新啦。咁而家賣緊17,800，有興趣都直接 WhatsApp 我啊。型號係再講多次啊，型號係 2Z082-04363，可以上網 check。42mm 嘅不鏽鋼，一個自動嘅昆侖機芯，咁啊原裝皮帶、原裝扣噶啦，有卡冇盒，有吊牌，17,800。好，咁啊最後一隻啦，第五隻啦。咁啊其實第五隻大家一睇就知啦 ，Grand Seiko 啦。咁啊話説其實呢隻錶咧，我20年前都已經玩過啦。我買第一隻嘅 Grand Seiko 咧就係買一隻啦。咁啊呢隻係一個白胎嚟嘅，咁啊37mm，咁啊可能一般玩開 Grand Seiko 39、40，咁呢隻嚟講咧相對會係比較細隻少少嘅37mm嘅，咁一個配一個俾大家睇下，放大少少啊！嗱，一個相當之靚嘅一個 GS 嘅奶白面啦，咁啊多角度打磨啦、指針啦，咁唔使講啦，玩 Grand Seiko 一定係玩塊面噶啦，同埋嗰個指針啊、index 嗰個多角度嘅打磨啦，咁啊隻錶喺光折射之下非常之立立令噶啦，呢隻錶就
咁啊呢隻嚟講咧少有大全套啊，full set 全齊啊。呢隻錶嚟講咧舊嘅 double logo 嚟嘅，咁啊大概我諗都係2000年啦。咁啊呢隻錶嚟講有保護證啊，有報道證明書啊，乜嘢都齊晒㗎啦。咁2004年錶，行走全正常嘅。咁啊配一條白呔嘅殼啦，白呔嘅帶啦。嗱，戴上手俾大家睇下。咁啊用到舊 S55嘅 Grand Seiko 嘅機芯啦。咁我17cm 手腕，咁啊仲有一格剩嘅，咁啊可以 fit 到17.5cm 嘅手腕。如果太過粗嗰啲咧就未必啱啦。咁呢隻錶嚟講賣緊23,800，咁啊有興趣直接 WhatsApp 我91806800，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個底。一個舊 S55嘅機芯啦，咁啊一個透明嘅獅子底啦。咁啊 Grand Seiko 就一定係玩面㗎啦，同埋玩嗰啲針㗎啦。咁啊嗰啲打磨就唔使講㗎啦，玩開就知㗎啦。咁啊呢隻早期嘅 double logo 啦，就少有大全套啦。咁啊 condition 嚟講就相當新淨啊，我哋都叫98新啦。嗱，隻錶相當新淨啦。係條帶咧就唔係太長，咁啊去到17.5cm 嘅手腕都 OK 嘅。咁啊太過粗咧，可能就需要上行配革啦，或者配皮帶都可以。我見有啲人，因為當年我買翻嚟我都係配皮帶戴嘅，咁啊兩個戴法啦可以。咁啊呢隻賣緊23,800，咁啊今日介紹5隻錶啊，3隻嘅貴金屬，2隻鋼錶。有興趣直接 WhatsApp 我91806800，多謝大家收看。